好，今日萬眾期待嘅 Java Neo 啊，呢個 JAir 啊，Full Carbon 呢個架啊，呢個藍色啊，出咗一批就冇啦啊，定咗幾個月先有啊，而家啊，呢個係廿寸406嘅，咁咧藍色啊，咪灰煙藍，非常之靚。呢個靚藍色同呢個雅藍色啊，深藍色係非常正啊。咁樣而家咧都係車架、前後叉、頭柱都係 carbon 㗎，連呢個 M 把之前都小 M 把，呢個都大 M 把啦。咁樣就係輪風電變啦，都係啦，油塞嚇。咁呢個係406版啊。咁嘅優點咧就係升級咗啲咩咧？同之前有咩唔同？首先就個大 M 把就舒服好多啦嚇，之前個小 M 把啊，呢個係大 M 把啊，同埋呢個 carbon 座管啊，都係 carbon 座管嘅之前啊。最主要就分別就係呢個位啦，都提過好多次啦，而家可以通窿噶啦，即係向後褪噶啦。而家就正常嗰啲避震就可以裝到噶啦，咁呢個係一個好訊啦。咁前面都係50噶啦，原裝都係50呢度，咁樣就可以升級52、54、56都可以噶啦。後邊就唔使升噶啦，因為12速都最大噶啦，已經係基本上捷車暫時都冇1140嘅飛輪啦，一般都冇噶啦，即係呢款就原裝已經跟埋噶啦。咁啊油塞非常之抵玩啊！咁拎梗係有啦嚇，拎而家有406、451都有噶啦。咁要粗胎嘅就要406啦，要快嘅就要451啊，山東拎都有啦，451、406嘅山東拎都有啦嚇。咁睇翻後果，咁車約重9kg 左右啊，咁都非常之輕噶啦，卡布嚟講。睇翻後果，咁呢個係12速嘅手先上波，睇下先上。咁接車都係中間噶啦嚇，咁一波就50到40啊，咁非常之輕鬆噶啦。好，踩緊先轉波啊，記住。好，睇翻連裝拎啊效果啊，連裝拎406 1.5嘅 Canter胎。嗱，原裝都可以㗎，咁當然換啲山東拎會更加順啦。咁而家本公司都有嗰啲菠蘿胎㗎啦，1.5啊、1.95都有㗎啦嚇，菠蘿胎啊，可以換㗎啦，直接換就得㗎啦，唔使換拎都得。咁當然換山東拎都得啦嚇。要菠蘿胎就20寸406，如果要跑胎幼胎就係451拎都有啊。好，節車俾大家睇下啦，節車都係一樣啦。中間起步啊，電變都係中間起步。中間起步，右俾向前，右轉啊，然後座管，你見到18啊，高啲都冇問題啊，高過佢都得，就唔好低過佢啦嚇。lock緊，如果 lock 唔緊咧，咁呢個吸盤座管非常之好啊，有呢度磨砂㗎，係咁㗎，唔係話有問題啊。呢個磨砂面唔使用指滑劑啊，直接有指滑嘅效果啊。如果 lock 住咗呢條咧，證明 lock 呢度 lock 唔緊啊，咁樣向前扭少少就得㗎啦啊。lock緊之後咧就撳啊，避震下邊有個掣向前撳啊，撳就開㗎啦。唔好腳撐就咁樣停車啦。卡盤架都係專用腳撐架，然後中間車身水龍頭啊，開咗佢之後向後推。如果呢個唔記得咧，就向後腳踏，右邊腳踏向後拉就得啦。然後跟住呢個座管唔好坐落去，向上提啊，個車頭向上提，咁就可以勾到噶啦。嗱，咁樣可以推啊，但係地鐵站先推啦。一路推有個碌仔好易爛啊，同埋唔好向後推，向後推會打到嗰個腳踏嘅。然後車頭呢個水龍頭開咗佢啊，然後咁樣用力啪一聲咁就 OK 噶啦，咁就可以推啦。但地鐵站先推啦，鬥起啦，咁樣就會彈噶啦。點樣咧？低過呢個白色圈呢個位啊，
咁就 OK 噶啦。咁豆都冇問題噶啦嚇。咁而家新款嗱，見到呢度都保護管都加咗啦，加強咗啦，即係提咗廠家都跟進咗啦，好快就跟進咗啦。咁如果撳到最低當然都得啦嚇，咁就只得最細噶啦。當然呢邊咗咧，呢邊就可以拆嘅嚇，點對點見到一個凸起點同呢個凹點對齊嚇，咁樣推唔到啊，對齊先推到，推入去咁就通噶啦啊，再推入去，再插翻入去，咁樣仲未得㗎嚇，要大力練，啪聲就 OK 啦，咁樣就完成㗎啦。好，開，首先第一個就開咗個頭柱先，揸住呢度。呢個指背呢度向呢個方向拉啊，咁就開噶啦。見到唔好夾到嗰個油管就得啦，lock緊啦嚇，緊就得啦，唔使搏命扭。然後第二步先就係座冠，見到18就得啦，lock緊。然後個車頭，好多係話開唔到，就因為呢個座冠冇高過18啊，就點拉唔開噶啦嚇。呢個車頭向後拉就開噶啦嚇，開咗之後向前推就可以啦。咁再扭緊個水龍頭啊，車身呢個扭緊就得啦，咁就 OK 噶啦。好，今日分享就到呢度，喜歡嘅朋友請訂閱點讚，拜拜。